嗱，如果你係同同事有拗撬啦，同事又襲擊你啦，咁嘅時候呢，你又向公司，當然你就係要話俾佢知呢一個同事對你唔好啦。咁嘅時候，你反而覺得咧，公司除咗冇乜點去調查之外呢，仲對你唔係咁好啦。開始嗱，咁首先嚟講咧，喺公司嗰方面呢，佢係有責任應該係公平咁去處理同埋調查㗎。咁我好多時見到咧，原來有好多公司不但止不調查，兩個工人呢，有時都炒魷魚啦。咁但係有時更為不公平嘅咧，就係反而佢覺得襲擊佢嘅工人呢，仲留翻喺度喎，而佢自己呢，就係俾個僱主話：你咁喺度搞事，你唔好再翻工啦。咁正式嚟講，當然咧就係一個違反一個公司上面嘅條例㗎。咁佢應該咧就係公平咁去調查。咁好多時咧喺啲咁樣嘅案件，而引致到佢可以話喺精神上邊啊，或者係佢咁樣受傷之後嘅時候咧，咁係附加上去佢嘅工傷案件咧，我哋都可以包括埋咧呢一個公司對佢不公平嘅呢個待遇㗎。